你要嘅菠蘿油奶茶。我帶你去一間好正嘅餐廳。嗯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想知道真相。我係嚟見工嘅。你覺得我呢套婚紗點樣？我哋係警察，呢張係拘捕令。你承受唔到個真相。I have nothing to lose.